你嘅 Vibe Coding 專案越改越亂，其實呢啲就係技術債累積緊啦。技術債即係為咗貪快完成任務而行嘅一啲捷徑。因為 Vibe Coding 寫得好快，所以特別容易積埋好多技術債。例如變數名亂咁改，或者有好多重複嘅程式碼，仲有冇做好錯誤處理？同埋成個程式結構唔清唔楚。當你發現想加新功能嗰陣，覺得越嚟越難搞，或者改好一個地方又搞壞另外兩個位，就代表債太重啦。咁幾時要重構呢？第一就係功能穩定咗之後，第二個時機就係準備加新功能之前，要先執好手尾。你可以叫 AI 幫手重構，提高可讀性，但係唔好改變原本功能。AI 好叻做呢樣嘢，佢可以理解成段邏輯，再重新組織。記住，每做完3個功能就重構一次，保持程式碼健健康康啦。